歡迎大家收睇呢條短片啦，咁歡迎各位同學仔開始踏上呢個健康人生啦。咁我哋咧兩公婆都相信咧，每個人咧都值得擁有更加健康同埋更有活力嘅生活嘅。咁而我哋嘅產品咧，正正係為咗幫大家實現咗呢個夢想同埋目標嘅。大家好啦，我叫敏賢啦。其實我自己咧9歲開始用呢個營養餐，用咗31年啦。咁就係中間藍色衫呢位女士啦，去分享呢個產品俾我用啦。咁因為佢本身咧係都改善咗好多健康問題，鼻敏感啦，嚟緊會踏入70歲，所以咧狀態非常之好啦。咁自己嘅效果就係我透過呢個餐咧，我今年過咗40歲啦，但係我覺得個狀態比起18、22嘅時候嘅自己咧更加好喎，所以咧好感恩。咁我叫福啦，咁我姓歐嘅，咁以前咧係一個勁做運動嘅肥仔啦，咁冇睇小佢嘅，做3個鐘頭運動，唔識飲食啦，成日食宵夜啦，所以得出呢個身形啦。咁咧我係喺街上面認識呢個營養公司嘅，咁透過自己嘅努力啦，同埋教練嘅跟進啦，就得出一個理想嘅身形啦，同埋改善咗敏感問題啦，鼻敏感同埋腸胃敏感嘅問題嘅。咁除咗我哋兩個之外咧，我哋仲有一堆教練團隊嘅，咁佢哋都係有一個良好嘅產品效果啦。另外咧就係佢哋係非常之專業嘅。嚟緊咧就會分享下咧我哋咧嘅同學仔嘅個案咯。因為我哋咧其實都做咗10幾年嘅健康教練啦，咁其實當中幫咗好多朋友咧。左手邊呢一個咧係一個特彈床班認識嘅我哋嘅朋友仔嚟嘅，但係佢最終冇跳彈床啦。但係認識咗我哋係原來用營養幫大家去健康減重，佢好想用，咁所以咧就開始咗3個月啦，我就咧幫佢達到佢自己嘅減重目標。幾個月之後佢再去同睇中醫嘅時候，中醫都讚佢今次減得好好，所以咧相信好多同學仔咧其實嚟緊都會可以好似佢咁樣啦。右手邊嘅呢個朋友仔咧就係我嘅拍檔嘅客戶嚟嘅，咁都係咧血糖問題咧減重而揾我哋啦。佢多謝我哋嘅跟進，然後令到佢喺飲食上面有唔同咗啦，係運用營養啦，都幫到佢減咗藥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咧真係幫到好多人改善健康嘅。係我哋嚟緊準備咗一條短片，咁咧就係一個大人 Sir 嘅分享啊。咁係啦，邀請下大人 Sir 先。疫情之後咧，咁係即係佢好像即係好肥啊，好體重到人生嘅巔峰，即係覺得自己唔可以放棄自己啦，唔通我要真係要睇下咩環境啦咁佢話咧揾嘅教練咧好重要嘅，咁所以我就即係覺得啱嘅，於是就揾咗好好嘅教練咯。由開始我諗超過咗10 kg 咯，22磅到咯，22、23磅到啦，由7月尾到而家，唔知由13去到9啦而家。阿 Sir 可唔可以透露下嘅？我幾多歲？我仲有2年半就退休啦。即係而家57歲半啦。咁咧，其實大人 Sir 係我嘅數學阿 Sir 啦。咁因為佢見到我哋喺多年嚟幫咗好多人改善健康啦，而咧呢個老師真係咧揾我哋去咧幫佢減重啦，從而令到佢咧連膽固醇都好咗啦。咁所以我相信，其實我哋嘅健康教練團隊咧嘅拍檔咧都可以幫到大家咧嚟緊係達到大家嘅目標嘅喎。係啦，除咗大人 Sir 嘅分享之外咧，仲有一啲好多唔同嘅個案啦，可能改善三高嘅，可能減肥嘅，可能係運動表現嘅，甚至係咧有啲增重嘅個案都會有嘅。係啦，我哋非常之多個案啦。咁咧點解大家都會有咁好嘅效果咧？原因咧我哋就係有一個線上21日計劃咧，就會透過一個 Facebook 嘅群組咧，去互相去勉勵，互相去跟進好大家嘅效果啦。大家嚟緊咧，我哋而家係一個57屆啦，咁我哋咧就會有個龍虎榜，你見咧左下角嗰邊咧，我哋已經有個6大嘅龍虎榜啦，就大家睇到咧，哇原來經過21日已經有咁好嘅效果啦。咁我哋咧就報名費65蚊，完咗之後咧就會有好多禮物咧，就會俾翻大家嘅。你睇下，哇又有我哋嘅產品啦，又有其他好多唔同嘅嘢啦。咁咧就係透過呢個計劃咧，我哋咧就會幫助到大家咧得到理想嘅身形啦。係啦，咁甚至咧如果大家有持續去進行啦3至6個月啦，係啦，咁咧你嘅好嘅成績嘅話咧，我哋會交俾公司嘅。咁根據公司嘅統計咧，有機會大家會去到入圍啦、行紅地氈啦、抽獎攞禮物啦，甚至咧會有5強嘅加去嘅。咁過去咧，我哋啱啱咧就有個冠軍啊羅生出現咗啦，已經係啦。咁佢咧呢3個月咧就減咗成20幾磅啊，非常之犀利，係啦，俾掌聲佢啊！我哋咧就係有呢一個21日減重計劃效果嘅同學仔交流會啦。咁咧我哋咧如果未入群組嘅朋友咧，我哋誠邀請大家咧進入呢個群組。我哋第一咧互相會認識啦，第二咧就係你會睇到其他學員嘅效果，互相去勉勵，持續你去進行你個減重計劃。因為咧始終自己一個人減咧係會好容易放棄嘅，透過一大班人嘅鼓勵咧，其實你可以持之以恆落去啦。咁除咗學員嘅分享之外咧，仲有教練嘅分享啦、營養產品嘅資訊啦、營養嘅健康資訊啦，你都會喺裏邊學到嘅。我哋希望咧大家咧除咗我哋喺線上面或者睇住呢條片會見到我哋之外咧，我哋期待咧我哋線下咧可以見到大家。係啦，咁我哋咧下次再見。拜拜。